學有黑學生啊？阿 Sir， 我知道美沙龍中心有人賣白粉，好多社區中心係爛仔鬥。咁我話個環頭你睇噶嘛？冇傾下偈，呢啲係社會嘅問題。呢係你做老師嘅問題啊！有咩問題留翻97散兵至講。嚇！放貨啊！嚇！放手啊！仲有冇面俾啊？你夠膽打我啦！你唔好以為着住套校服就係社會棟梁啊！同我除咗件校服佢，聽唔聽到啊？除咗件校服佢啊！你翻去學校唔係讀書，你翻嚟做乜嘢？點解浪費我時間，浪費你嘅錢？學校單嘢我有個先香咗，條數點計先？仆街啊！而家僆仔一麻嬌煩，收埋啲學生錢都揾唔到，揸到冇力，成日掛住溝女打交。唔好打！自己人打自己人，燒死人啊！呢個世界壞人太多，好人太少。無謂問我今天袋裏仲有幾多錢，無謂問我有乜本領，有乜嘢期望，無謂問我家鄉邊處仲有乜可憐，實會有朝通街都會記得我名字。同志，點解死公雞？明知哎呀！原來雙手牽手，同志，明知千載決不易，還是你真心去做，世間我獨行。抌低套衫佢。除咗套校服咪成隻雞一樣，食屎佢！千祈唔好群埋啲黑社會啊！佢哋冇個好人。阿爸，咁你又有黑社會？阿爸！對啊！叫你快啲走啊！你唔好走啊！你唔好唔衝動得唔得啊？你啲差人做咩㗎？點解唔拉佢？點解唔拉佢啊？呢啲真係死街啊！我哋話呢個世界啊，有強權冇公理噶。救命啊！救命啊！以前人哋話邪不能勝正，而家都唔知啱定唔啱。玩啊！